大家有冇諗過未來嘅生活呢？係可以搭無人機直接返到屋苑，又可以坐喺屋企嗰度呢，有無人機嚟到送餐呢？Hello， 大家好，我係大眼。今日我帶大家嚟到珠海睇呢個珠海灣呢個樓盤啊，華發珠海灣啦，就可以實現到大家嘅呢個夢想啦。喺我哋面前嘅呢，就係華發珠海灣，咁啊仲起緊嘅，但係呢，大家見到樓下已經係非常之個門口啊有氣勢啊，同埋頭先嗰部 display 出嚟嘅無人機呢，就喺嗰個位噶啦。咁啊門口有個大嘅噴水池啦，咁我哋而家入去呢，睇一睇我哋而家華發珠海灣究竟佢個位置地理位置喺邊度先，個區位係如何，有啲咩優勢先。咁喺我哋行入去展銷中心嘅呢條路嗰度呢，我發現咗一樣好重要嘅元素啊！大家睇下呢幅牆，呢幅流水牆呢，長期都流水噶啦，咁水為財啦。咁但係呢，牆身嘅紋呢，好特別嘅喎，好似啲魚鱗咁樣嘅喎。其實發展商係考慮到呢，佢而家身處嘅位置係珠海，咁珠海有另外一個名叫魚女灣，咁所以呢，做翻一個魚鱗紋喺度，即係好有代表意義啊！咁行到入嚟啦，我哋睇下個位置喺邊啦。嗱，而家圖中間嘅呢個位呢，就係我哋華發珠海灣係啦1期。咁呢個位置有咩戰略優勢呢？首先講下珠海，呢度係港珠澳大橋，跟住呢邊呢就係將來嘅深珠通道啊。咁深珠通道呢，預計就會經過呢個旗澳島啦。咁旗澳島其實一落嚟呢，冇幾遠就係華發珠海灣，而家我哋嘅呢個位置嚟㗎啦，係啦，咁所以呢度呢，如果你話過去深圳嘅南山區啊，將來啦深珠通道起好咗呢，其實半個鐘頭路程之內，大家可以去到南山。咁大家諗一諗喎，如果喺南山區返工嘅朋友，如果住羅湖區分鐘呢，你南山區去羅湖區塞車你都唔止半個鐘喎，但係行呢個深珠通道過嚟呢。唐家灣呢邊呢，分分鐘仲快㗎。咁仲有就係如果我哋喺香港要過嚟珠海啦，咁而家就話行港珠澳大橋啦。咁如果住大西北嘅朋友將來有多個選擇，就係呢可以喺深圳灣過關，跟住深圳灣一出去，基本上就係呢個南山區。咁南山區呢，就好快上到嗰個深珠通道，就過到嚟而家我哋唐家灣呢個位置。咁所以將來如果接通咗呢個深珠通道嘅話呢，喺呢個深圳灣口岸過嚟，其實係1個鐘頭內嘅事嚟㗎。嚟到我哋呢唐家灣呢度，咁仲有就係呢，將來我哋呢度嘅定位呢個區唐家灣呢度叫高新區。高新兩個字即係高新科技區啦。咁個定位就有少少似呢南山區以前咁樣，係一個深圳將來發展嘅高新科技區。咁今時今日南山區嘅成績，大家都可以見得到。將來呢，亦都會見得到我哋珠海高新區嘅未來發展會係點樣。咁另外就係大家都可以睇下呢個呢，就係個樓盤啦，個沙盤啦。咁沙盤呢個模型呢，唔係淨係展示嗰幾棟樓咁簡單嘅，其實呢度亦都係展示咗呢佢哋嘅一個呢園林設計。因為呢度呢係我哋嘅嗰個4.0嘅住宅嘅一個項目啦，我哋而家國家發展裏面啦。咁4.0係帶有咩意思呢？就即係可以將嗰個公攤面積係消除咗佢。咁即係大家如果話買層樓個實用面積呢，其實係可以做到100至120% 咁多添㗎。咁所以呢，唔使擔心話你俾嘅價錢係要買埋其他嘅嗰啲額外嘅面積嘅嘢。咁呢個就係呢，而家全國行緊嘅一個最新嘅方向啦。咁而大家睇真啲，佢呢個沙盤呢，佢啲綠化係做得好精緻㗎。嗰啲花花草草佢真係按照佢哋而家出面呢嗰個園林嘅設計去到做翻個喺度㗎。連一啲好似櫻花咁嘅花呢，佢都種埋喺度㗎。咁將來唔知佢個樓盤落成咗之後，係咪真係會有呢啲啦？咁但係起碼個園林嘅設計呢，佢哋肯下功夫嘅。咁大家唔好以為個樓盤喺珠海就冇深圳人過嚟睇樓喎。深珠通道將來咁方便，一定好多深圳人會垂青呢個位置嘅。咁所以頭先我哋喺門口呢，亦都見到有人專登從深圳搭的士都過嚟呢度睇樓啊！哇，好難得啊！見到架深圳的士喺珠海出現，都係為咗呢個盤而嚟㗎。而另外6.0仲有啲咩重點呢？6.0就係結合咗一個呢智能嘅家居啦，咁亦都係有埋
無人機嘅配送啦。咁無人機嘅配送即係要喺嗰個住所嗰度啊，每個單位都有一個無人機嘅平台，咁可以俾佢停到無人機，先至可以做到一個咧無人機嘅配送啊嘛。咁其實呢一個咧，亦都係我哋嘅低空經濟將來發展嘅重點嚟㗎。嗱，咁我哋首先第一個睇嘅單位咧就係125個方嘅大平層單位，4房㗎。我哋入嚟啦，走進呢個單位咧，呢個示範單位嗰度設計咗一個玄關位，咁等你唔使入門口咧，一眼就望通個廳。其實個廳咧，你唔要呢個玄關位嘅話咧，一眼望通佢好闊㗎。咁入到嚟啦，呢度有一個咧標準洗手間，咁啊有得淋浴，係啊，有得淋浴，有馬桶啊，有呢啲設備，個空間感咧都好闊㗎。我咁大個男人喺度咧，哇，行到入嚟沖涼轉身轉幾個身都冇問題㗎。咁啊〜睇完呢個洗手間之後咧，一入嚟呢邊咧就係飯廳、客廳，隔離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咁呢個開放式嘅廚房咧，佢係示範單位就冇整到門啦。咁啊，大家如果係自己用嘅話咧，可以根據個人要求整翻道門隔下油煙咁都 OK 嘅。而佢廚房嘅面積咧，真係成間房咁大，做咗一個咧好大嘅 U 型櫥櫃啦，可以企幾個人喺度煮飯都得㗎。同埋佢咧有塊大玻璃。咁啊，望出去咧，個景觀一路煮飯一路望都幾舒服㗎。咁個廳啦就四四方方，一邊咧就係飯廳，一邊咧就係客廳。咁飯廳咧可以擺張長台，咁啊7、8個人一齊食飯，絕對係冇問題嘅。咁跟住咧，我哋睇房之前咧，要睇一睇呢度個重點啦。大家跟我出嚟露台啦。哇！一打開呢個門，見到個露台，哇，好闊好大。都未算啊！大家行過嚟呢個方位，露台嗰度行到過嚟咧，呢個咧唔係露台啊！同大家講，如果有人話佢屋企有游泳池好巴閉嘅話，你如果住呢度嘅話，你可以同佢講咩話？你屋企得游泳池咋？我屋企係有個停機坪啊！呢個其實咧唔係露台嚟㗎，呢個係停機坪嚟㗎，係俾大家咧停無人機用㗎，係咪好犀利咧？咁啊！再入翻去睇翻其他房啦，我哋咁首先黐住個廳嘅呢間房咧，示範單位就攞咗嚟做一個書房啦。咁如果你話唔想做書房嘅話，佢嘅空間係絕對夠你擺張單人床，擺埋一個衣櫃啊、書台啊咁都 OK 噶。咁啊，再入到嚟啦，呢邊就會有個咧睇到頭先個停機坪嘅細房啦。但係呢個雖然話係細房，但係都可以咧足夠擺一張雙人床，可以3邊落床，仲要有埋衣櫃嘅，係啊。咁另外呢邊啦，我又過嚟睇下呢間房啦。示範單位一樣係做咗個雙人床喺度，因為佢個空間都係幾闊㗎。咁啊，除咗可以擺到床啊、書台啊、衣櫃啊，呢啲嘢都可以全部擺晒落嚟啦。到主人房啦，主人房咧係非常之闊落。而家我哋見到嘅呢個主人房嘅面積咧，除咗個飄窗個窗台啦，係做咗個坐墊喺度，可以做埋一個休憩嘅空間之外啦，呢度擺張雙人床 King size 雙人床，3邊落床之餘咧，仲要通道位非常之闊落，呢邊仲要可以有張梳妝台，一個頂天立地嘅大衣櫃，出邊仲有咁多活動空間俾大家嘅。咁呢間房嘅面積可想而知係幾大啦。咁啊，呢邊就洗手間啦。咁啊，屬於主人房嘅專屬洗手間啦。咁呢個就係咧125方嘅大平層單位啦。咁跟住我哋就嚟到睇一個咧88個方嘅細單位啦。呢個細字咧係喺我哋香港嚟講係唔算細嘅，88個方其實都係800幾900尺嘅。咁所以入門口咧有一條通道啦。咁呢條通道上面咧，其實每間屋都係嘅，每個單位你一入門口，佢會有一個咧智能家居嘅 panel， 俾你喺個門口隔離咧，你就可以入嚟撳着晒全屋嘅所有設備。係啦，咁啊可以開晒燈啊，開晒冷氣啊咁樣。咁啊呢個單位咧入到嚟咧就會有一個洗手間啦，喺呢度啦。咁啊呢度係一間房啦，呢間相信都係一間細房嚟嘅。咁啊擺到緊擺到張雙人床，可以3邊落床。咁啊可能再擺多個大衣櫃咁咯。咁入到嚟呢度咧就廳啦，廳就係四四方方啦，四四正正咁樣飯廳客廳啦。呢邊一樣係有一個咧大嘅廚房。咁呢個大嘅廚房咧入到嚟咧，真係好似我哋香港一間單人房咁上下嘅面積啦。咁可以做到一個 U 型嘅櫥櫃啦，係啦。咁亦都係有個窗可以睇翻出面啦。
咁呢邊呢，就會有一個書房嘅空間啦。咁呢個呢，就做咗一個半開放式落地玻璃，咁啊睇埋落去呢，就好似成個空間呢好闊落咁樣嘅。咁啊呢邊呢，就係主人套房啦。呢個主人套房呢，個洗手間呢，亦都係咁大度啦。咁啊另外就係佢呢度呢，可以直通出去呢頭先嗰個停機坪嘅。咁呢個停機坪呢，就唔係話普通整大個露台俾大家就可以當係無人機停機坪㗎，因為呢個停機坪呢，佢需要用到嘅呢無人機設備呢，譬如一啲 sensor 嗰啲啦，其實發展商都係同你裝埋喺度㗎，即係例如大家可以喺個下面個位啦，見到有啲裝 sensor 嘅位置都係預留咗啦，咁到時呢，架無人機一落嚟嘅時候，可能會觸發到一啲警號咧，嚟到通知翻業主你架無人機到咗啦，或者無人機咧開走咗啦咁樣，咁呢啲都係做得到㗎。咁同埋佢呢度咧，每一個樓層每一個樓層大家都可以見到嗰個無人機停機坪嗰個位咧，其實佢都係一個卡啦咁開㗎。即係好似呢個單位咧就開喺呢邊，嗰個單位個無人機咧就開喺嗰邊，咁就可以咧營造到一個呢度上面比較高嘅空間，咁可以等個無人機咧平穩啲嚟到呢度，先至降落喺個停機坪嗰度嘅。咁呢度就可以透過個露台啦，咁行翻入去個廳嗰度啦。其實呢個露台咧都預留咗好多位，可以擺好多設備㗎。例如嗰啲電掣位啊，俾你插下洗衣機啊嗰啲咧，都有齊晒喺度㗎。水喉啊，同埋啲去水位啊嗰啲做晒喺度㗎。咁啊可以擺到好多設備晾下衫啊嗰啲，絕對冇問題啊！做6.0嘅智能家居啦，除咗無人機配送之外咧，同埋呢個全屋嘅嗰個智能家居系統之外咧，我身後嘅呢部智能派件車都係一大重點嚟㗎。大家如果有喺內地住過酒店，有啲酒店咧叫外賣會有送餐機械人送上嚟，咁喺你門口嘅就會響你個電話啊，打開門攞啊咁樣，咁啊自己攞完咧佢會閂翻埋又走啊咁樣。呢部車都一樣，其實呢部車咧你冇睇佢細部啊。如果你係因為網上買完嘢咁要成日咧都要去嗰啲咩集運中心啊去攞啊，或者啲順豐嗰度攞啊，順豐站或者樓下就算有個順豐櫃都好啊，都唔夠佢方便，因為佢真係去到你門口，成個配送櫃去到你門口，咁你可能買嗰啲淘寶嘅衫褲鞋襪咧，打開道門，見到呢架車攞完，咁佢就走㗎啦，咁非常之方便㗎。咁好啦，華發珠海灣嘅呢個項目咧，我哋就初步睇咗下啦。咁如果各位朋友對呢個咧全國首個無人機示範嘅住宅屋苑有興趣嘅話，或者想過嚟睇下嘅話咧，其實可以隨時咧聯絡我大眼㗎。咁我哋今日嘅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咁下次再帶大家睇下有啲咩靚盤啦。拜拜。